好啊，頭盤頭先冇影到，呢、個就係 sashimi 啦，唔知咩絲魚個頭盤，呢個襟片應該係啦。雞湯嚟到啦，咁就等佢滾啦，睇下個食法先。滾咗一排湯就滾咗啦，好香。咁就要等入 serve 湯，幫我哋畢晒啲雞，係啦，跟住落晒啲雞嘅料，跟住菜就自己落嘅。OK，菜條擺落去5分鐘，到時咁就可以食啦。應該誒啲雞丸啊、雞鬆啊、雞腳啊、雞肉啊就主菜啦。哦，thank you，你食先啊？你夠嘢。先已經喺度幫我煮飯，跟住就有飯食啦。煮完嘅成品就係一碗飯啦。最後一步，最後一菜就係甜品，應該係焦糖布甸。好啦，成個餐魚。阿 B 整日食。今日係食話咩？